大家好，我係 Video 嘅影評，今日講下咧 Supergirl 超女。嗱，依家因為太早嘅時候咧 ，IMDB 同埋 Rotten Tomato 未有分數嘅，咁我自己可以俾到咧4分，即係如果係念住佢嘅投資5分，但係坦白講咧，我點解會俾4分咧？因為即係整體係沉悶嘅故事，沉悶啦，打得又唔好睇啦，又唔係精彩啦，好生硬啦嚇。咁所以整體咧，我真係俾到4啫。咁我有一系列咧會講解下點解嘅。咁不嬲，我係先讚後彈嘅。唯一讚就係咩呢？佢用咗即係1億7500萬美金投資啦，同埋電影公司係對女角好有信心啦，亦都係對咧編劇係好有信心，好特別。我而家慢慢解釋下嚇。嗱，導演呢係奇雲基利士比 Craig Gillespie。咁佢過去執導嘅電影呢，應該都有成30套嘅。咁我即係睇過1-2套咁樣啦。應該有叫《冰之驕女》，其實嗰套 OK 嘅。有《黑白魔后》就算係咁啦。咁我唔知道電影公司點解會對佢好有信心。咁另一方面呢，編劇呢，安娜洛格拉呢，佢本身就係演員嘅。咁由演員呢，就晉身到做編劇，咁其實係好事嚟嘅。但係之前只係寫過一個劇本，咁呢個應該係第2個。咁我咪又係一樣啦，我唔係好明白咧，電影公司點解對佢咧咁有信心嘅？同埋我睇嘅時候咧，我都會質疑究竟個編劇係咪真係中意？但係佢係女編劇嚟嘅，究竟係咪真係中意 Superman 系列㗎？係咪真係中意 Supergirls 㗎？佢有冇睇過？睇過幾多啊？佢對呢個超人精神呢個英雄主義認識幾多咧？如果唔係咧，佢可能憑空想像嘅時候咧，佢由頭創造一個 Supergirl 咧，可能係好有問題嘅噃。咁雖然咧編劇裏邊咧係話有3個人名嘅，但係其中2個咧純粹係致敬嘅，就係死咗㗎啦。Jerry Siegel 同埋 Joe Shuster 咁所以而家咧係女編劇自己一個人咧孭飛咧，我覺得就真係麻麻地啦，寫得非常普通。咁好啦，其實已經開始咗咧，一路咁樣彈，我而家慢慢彈下。又彈咩呢？第一樣就係一個選角嘅災難啦。其實你由上畫之前呢，已經覺得個女星係唔靚㗎啦。Millie Alcock 澳洲演員 Millie Alcock 超女啦 Supergirl 啦 Kara Zor-El 咁佢其實就係 Kal-El 即係超人嗰個嘅 cousin 嚟嘅。講真，如果佢做我老婆冇問題嘅，因為我都唔係靚仔，所以我唔會揾一個國色天香嘅，啱啱好㗎啦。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做女主角嘅時候呢，我覺得係唔合格嘅喎。我哋不嬲想睇大銀幕呢，係想睇靚女，係一個永遠追唔到嘅夢。我永遠都冇可能配一個國色天香㗎啦。咁所以咪要透過睇戲幻想自己呢，可以即係有一日同呢個天之驕女國色天香嘅人呢，可以行埋一齊咯。但係依家成個過程就唔係養眼，由頭到尾都係雙眼嘅時候，咁好凄涼。譬如你超人女，不嬲都係睇得好優雅、好靚噶嘛。依家你變咗個爛泥妹，又嘔又吐口水落喺手度呢，就係呢一下都得罪咗好多老外嘅。其實我可以話真係好趕客嚇。編劇頭先都講啦，由演員晉身為編劇其實係勵志嘅。咁電影公司呢都好大信心係一件好事，但係寫出嚟嘅只不過可能係 John Wick 1餵隻狗。然後再加 Witcher， 即係苦命女揾幫手揾保鏢出頭咁樣啫。咁依家係揾著 Supergirl 啦 ，Witcher 就揾 Witcher 啦，依家就揾 Supergirl 復仇咁樣咧。咁我覺得就真係好普通、好直線，太簡單啦。所以成年有啲影評就話咧，個故事可能太簡單，你夾硬咧就將啲動作加落去就拉長佢咁樣嘅。更加慘係咩咧？你將 Supergirl 咧變咗係爛泥妹化、非女化。咁又唔好睇嘅喎，我記得細細個嘅時候入戲院 Supergirl 好靚噶嘛，甚至你而家去到可能2015嗰時嘅電視劇集又係好靚噶嘛，養眼噶嘛，係咪啊？咁但係而家哇一出現嗰時，我已經覺得哇唔得喎，同埋佢又啱起身嗰啲咧，又冇化妝又冇梳頭，乜都冇咁樣咧。就算你梳洗完刷完牙，咁你都係落 pub 飲酒爛醉如泥嘅時候，一啲都唔吸引喎。同埋有啲老外話嘅，其實即係呢個 Supergirl 完全係冇過 Supergirl 嘅感覺㗎，即係起碼 Supergirl 應該係嘅優雅會鋤強扶弱咁樣啦。咁佢而家咧鋤強扶弱嗰個英雄感等等咧，真係削弱得都幾勁下喺個角度純粹而家就係好似 John Wick 咁咯，係為隻狗咁樣咯。所以有合理懷疑咧，究竟編劇係咪真係中意超人系列嘅？即係你睇下嘅時候，即係越嚟越唔對路喎！即係睇個宇宙嘅飛妹宇宙嘅爛泥妹，咁一啲都唔吸引喎。
所以如果個故事咁生硬，個化學反應可以話完全係零嘅。咁再加上啲動作係咪好睇呢？動作係絕對唔好睇嘅，我覺得。即係故事老土之外呢，你動作又唔得。咁你動作你來去都係啲好生硬啦、唔華麗啦、攞頭冚你啦、硬橋硬馬啦。咁你由頭到尾都係咁嘅時候呢，我覺得所有嘅動作戲呢，我係覺得悶嘅。即係你動作電影啦嚇，當係一個動作英雄電影呢，你用動作堆砌，我覺得完全冇問題。但係如果你個動作呢係可能爛仔交啦、平鋪直敍啦，咁個武術指導真係唔掂當。即係開頭你話巴士裏邊打都算係咁咯，但係你同一個 pattern 嘅時候重重複複啦，咁就唔好睇噶嘛。你硬橋硬馬啦，可能攞頭撞啦，咁你由頭到尾都係咁，唔好睇噶嘛。飛啊撞啊，咁唔得噶喎。你話以前就話仲接受啫，咁但係到依家真係拳頭交、爛仔交、硬崩崩，咁真係沉悶嘅。我可以話去到最終戰之前我已經瞓着咗啦，咁就真係死人啦！硬橋硬馬咁撞嘅啫，你撞多幾下就唔好睇噶啦，你知嘅啦，都係咁撞嘅啫，係咪啊？攞頭冚，咁有乜好睇咧？係嘛？即係你嗰個嘅編劇嘅故事已經唔得啦，動作又唔得啦，人與人嘅關係更加唔得啦。我陣間會再慢慢解釋啦。咁佢譬如係同依家 Supergirl， 咁 Eve Ridley 咧就飾演 Ruthie。一個苦命女啦，辛苦血海深仇嘅，俾人哋殺全家。咁然後仲有水行俠咧 ，Jason Momoa 咧，呢個大隻佬咧就飾演嗰個宇宙獎金獵人 Lobo。咁其實呢家故事可以話咩都有嘅，但係就好生硬咁搬落去嘅時候咧，我可以話編劇寫唔出味道之外咧，導演都拍唔到個味道啊。最主要就係成個主線故事就係 Supergirl 啦，就好似 Witcher 咁樣樣。咁個 Ruthie 咧就同 Supergirl 個基本咧可以話係零嘅，所以係零感人、零緊張嘅時候咧，咁唔好睇嘅喎，你牽動唔到咧觀眾嘅情緒。咁但係故事平平無奇啊嘛，個動作又係普通嘅時候，拍唔出味道，好凄涼。有一幕骨肉分離，要同至親道別，我完全冇感覺，好唔掂。好可能咧，有啲師兄都有講解，就係咧成個故事中途嘅時候咧，阿 Ruthie 呢個苦命女咧變咗一個好工具人角色，可能即係成日發爛渣啊、發小姐脾氣啊，或者唔聽阿 Supergirl 嘅指示啊，根本都唔係同佢合作嘅，話就話要揾阿 Supergirl 出頭，但係異常低能地對着幹嘅時候咧，咁就唔好睇嘅。又做嗰個環境設定咧，又唔係帶出嗰個嘅感覺啦。冇錯，個環境設定本身係好嘅，即係咧講到 Supergirl 咧，就好似超人咁樣咧，佢需要咧吸收個太陽嘅光線嘅。咁越多太陽光線咧，佢哋嘅能力就越大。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會日光日白，咁佢先型㗎，喺半空漂浮住嗰個最型㗎啦嚇，即係天神降臨一樣。咁但係而家好多時候咧，有好多幕咧，佢都係幽暗嘅環境。咁幽暗環境有乜好咧？好處就係話俾你聽，咦 Supergirl 係一個不利嘅環境喎。咁理論上應該係增加個緊張感嘅。但係我哋就睇，起碼我感受唔到有呢種緊張感拍到出嚟咯。好可能 Supergirl 咧，佢本身就係有呢個主角光環嘅時候咧，即係我哋點會緊張咧？其二有路我都話啦，你太多黑媽媽啦個色調，其實不嬲咧就同陽光正氣藍天白雲嘅超人系列咧就好唔同，我都覺得係藍天白雲啊，好光猛嘅環境或者畫面咧，相對咧係較少啊。所以咧呢個環境設定咧根本係襯托唔到嗰個嘅危機感同埋緊張感咧，亦都係一大敗筆嚟㗎嚇。仲有點樣係為到呢個嘅老土嘅劇情咧雪上加霜咧？就係有時候佢用好多係冷兵器啊，或者依家仲係有嘅呢個電槍。喺巴士一幕有電槍啦，即係射兩條嘢出嚟電咧，或者冷兵器就係啲刀刀槍槍啊、箭啊、矛咧，咁你對住 Supergirl 咧，我覺得其實就唔係咁好睇嘅，係啊，冇乜視覺效果可言啊。除非你話嗰啲冷兵器咧係配上呢個黑石可能有黑石做刀鋒嘅刀呢種冷兵器。咁又可能會豐富多少少都唔定，但係都順便講埋個彈位啦。咁黑石呢一方面咧，咁嘅 Kryptonite 咧就係不嬲係對付超人嘅唯一武器嚟㗎啦。點樣將超人變咗做一個普通人咧，就係用黑石對付佢啦。咁但係呢種嘅橋段咧，其實你重重複複玩完又玩咧，其實都爛爛地㗎啦。所以點解個故事老土直線悶咧，就咁解。同埋啲角色之間嘅關係又拍唔出味道啊。另一方面就係咧，奸角個動機咧又係好薄弱，你都會牽涉到即係成個故事都薄弱嘅，即係個奸角你當係嗰個班匪幫嘅頭佢時都係作奸犯科，呢度搶嘢嗰度搶嘢又有係咁亂咁殺人都好，係佢夠惡㗎啦。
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當你面對 Supergirl 嘅時候，Supergirl 最好打嗰一刻，應該係人都識得走夾唔唞啦，係咪啊？或者即刻跪低啦？唔係嘅喎，佢哋繼續咧決戰到底嘅喎，嚇決戰紫禁之巔咁樣，咁點解先得㗎？你對比翻以前 Man of Steel 咧，咁好簡單、好清楚嘅，即係 Man of Steel 啊，索德將軍 General Zod 好明顯去為到佢哋剩翻嘅生還者、殘存嘅人啊，為佢哋嘅尋找一個可居住嘅星球，咁地球就係佢哋可居住嘅星球咯。所以佢哋個侵略、佢個動機就同超人咧好明顯嘅衝突咧係好合理嘅，好有說服力。但係今次咧成班匪幫咧，宇宙匪幫啦，其實就唔知為乜嘅。係佢哋係咁搶嘢咯，咁但係最後你明明見到 Supergirl 唔夠打，應該走又唔係喎，繼續打落去嘅時候，咁咪變咗為打而打，咁係唔好睇嘅噃。最開頭有一個好犯駁嘅位就係咧，嗰班匪幫頭目咧，即係點解要留呢個 Ruthie 活口咧？咁解釋唔到噶嘛，係嘛？如果真係咁搞咁毒嘅時候，又做乜留條尾咧？咁我情願你 Ruthie 一早係離開咗屋企，勉強走得甩，咁仲講得通。咁你無端一碌角咁企喺屋企又冇遭到非命咧，咁又係解釋唔到噶。咁最後啦，哇一路彈係咁彈，一路扣嘅其實，即係可能唔係4分都高咗，因為應該會一次總結咧嗰個問題，可能3分或以下都得㗎。同埋我喺度問自己點解唔好睇咧？嗰個嘅格局係一個問題，個格局縮得太細，有啲鬼佬除咗係嫌咧套電影太黑漆漆啦，少咗一啲日光日白。陽光一啲嘅氣息啦，同一時間就個英雄感可以話係零，咁我又唔覺得英雄感係零嘅，佢最後都有救人嘅。咁但係對比翻以前嘅超人系列咧，你話基斯道法 Christopher 咁樣樣，哇佢係救地球啊嘛，救地球啦，第3集對住一個核能人啦，咁佢之前係不斷救地球上面嘅人啦，紐約市嘅人啦，成個城市嘅人啦，你 Man of Steel 都係㗎，救成個城市㗎嘛。你成棟大廈等等啦，咁間中都會救下嗰個嘅記者女朋友啦。咁但係你今次咧就一縮下，你唔係救地球，又唔係救一棟大廈，你即係救一個貨櫃裏邊嘅人啫。咁我話個規模咧就縮得太細啦。仲有就係咧嗰個故事咧有個設定就係好多幾封建思想或者封建社會咧，就係捉啲女仔咧去結婚生仔咁樣樣咯。咁所以最後救嗰個貨櫃嘅成車人咧。都係啲女仔被逼婚嘅，哇！呢個封建故事唔得喎。咁雖然咧現代裏邊咧有新嘅奴隸制度嘅，即係話你話偷運入境嗰種咧，嗰啲兒童販賣咧，其實係新嘅奴隸制度嚟嘅，依家都有。咁但係你依家係純粹嚟講係逼婚生仔咧，就同現實係完全係脫節嘅喎。咁我所謂話嗰個編劇係咪真係拎佢打靶就咁解啦？咁個導演又拍唔出味道，又係打靶咁解啦。咁頭先我講解咗咧角色嘅關係咧，即係可能零張力零味道啊，有時係即係譬如話 Supergirl 同阿 Ruthie 嘅苦命女啦，個基本係拍唔出嚟啦。頭先話咗，即係好工具人下啦 ，Ruthie 或者係喺度扭計啦。另一方面咧就係阿 Lobo。咁我開頭我以為我唔熟呢個 Lobo 角色嘅，我可能以為佢係匪幫阿頭，原來又唔係噶噃。咁好似係喺嘅第3個 party 咁樣樣係抽離咗嘅。即係變得有時可有可無嘅，甚至咧係臨尾最終戰嘅時候咧，我覺得阿 Lobo 呢個角色咧係分開拍㗎。你留意下，好分開拍㗎，即係可能你成套戲佢應該係最高酬金㗎啦，嗰個可能為就佢檔期乜都好啦，咁分開拍，咁好多個分鏡其實佢自己一個坐住個電單車周圍走嘅，咁同個 Supergirl 嘅交流咧、交手嗰方面咧。真係好少，少之又少啊！即係變得可有可無嘅時候呢，咁個故事邊有張力可言呢？咁有冇張力嘅時候就唔好睇嘅喎。到最後呢，有一個好膠嘅結尾啦。咁我當阿 Ruthie 嘅苦命女終於可以係手刃仇人嘅機會。咁呢個時候呢 Supergirl 就苦口婆心咁勸佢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如果唔係你一世都遺憾㗎。OK，咁其實我覺得不如你簡單直接一啲，我幫你因為我雙手都沾滿鮮血㗎啦，無謂讓你呢個小妹妹沾滿鮮血啦，等我幫你啦。咁我覺得係咁樣直白啲，我情願你直接啲、清楚啲咁講仲好啦，可能仲有個戲劇效果。依家調翻轉可能太戲劇化，我費事講咁多啦。不過已經係都劇透咗好多㗎啦。
所以總結嚟講呢，其實真係可能低過3分都得㗎，因為真係冇樣嘢掂，即係除咗係1億7500萬嘅投資之外，值得真係叫賺啦。又或者咧，即係電影公司呢，竟然係咁信任導演，咁信任個編劇啦嚇。因為其他地方即係頭先我講過，譬如話角色之間嘅關係啦，冇嗰個張力啦，超人嗰個精神英雄嘅精神去救人嗰度。又係壓到少之又少啦，可能依家係救狗咁樣啫。咁個角色嘅成長又係好缺乏啦，打鬥又係啲爛仔交啦。咁頭先話個超人精神，即係未見過 Supergirl 係咁核突同埋爛達達嘅咯。即係而家咧冇咗喺人面前啦威威啦，冇咗救外人威威啦，冇咗擘開心嗰件衫變身嗰個嘅經典畫面啦，即係所有嘅原味冇咗，你又刻意咧扮有新意嗰啲鬼五馬六。咁呢啲唔掂喎，又再女角係呢個咁嘅樣，即係時個腮可以含住核咁邊好睇㗎？真係唔好睇嘅喎。佢由第一幕出場嘅時候，我已經覺得哇，即係遮住嘅哇咁樣，冇辦法，我哋真係好真實又即係細個入戲院就係睇靚嘅 Supergirl，我係未睇過咁樣㗎嘛，係咪？所以啦，即係而家超女咧，浪費咗成億幾咧，即係1億7500萬嘅預算啦。咁個故事係咁薄弱、咁單調啦，啲動作又係咁沉悶啦，格局又縮到咁細啦，哇！即係數好多嘢，咁即係3分都未必得㗎，真係可以再扣落去都得。咁如果你真係衝住係想睇下呢個嘅 DCU reboot 嘅第2套電影因為對上嗰套咧超人咧就將我當係一個好騎士 Man of Steel 咁樣啦，變咗一個好弱雞嘅低能仔咁啦。咁依家咧一樣啦，佢就將一個好靚好優雅嘅 Supergirl 咧，即係變咗個爛泥妹啦，宇宙級嘅飛女嘅時候咧，咁一切都真係變得即係得啖笑。只可以話往事只能回味啦。咁如果你真係入場嘅時候咧，我建議你咧，即係完全降低期望。我食住爆谷都覺得悶嘅時候咧，我仲最後瞓埋你，我知道係幾咁嚴重，都冇辦法啦。即係你見我買咁多 Superman 之前都有介紹 Superman 嘅系列嘅時候，你而家俾啲咁嘅嘢我睇咧，我真係覺得一啖笑咯。如果你歡迎想分享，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